大家好，小林校長。我等咗大半年嘅攻頂帳篷已經到手啦，佢就係嚟自日本 Locust Gear 嘅 Jedi DCF-B 啦。咁呢隻 Jedi 咧係一隻 Four Seasons 4季嘅帳篷嚟嘅，亦係一隻 freestand 完全嘅自立型嚟嘅。咁你會見到佢個名有 DCF 啦，即係代表佢係一隻用 DCF 布料去做嘅帳篷嚟嘅。亦因為佢係 DCF 嘅關係啦，所以呢隻型咧可以話係4季自立攻頂型入邊咧其中一款最輕嘅帳篷嚟嘅。佢嘅 Petal Weight 咧就只有930 gram 嘅啫。咁你買呢隻 Jedi DCF-B 嘅時候咧，就分為3代嘅，一代咧就係個帳篷啦，一代咧就係個型骨啦，一代咧就係佢個專用 footpin 啦，同埋一堆風繩。咁另外都有 repair kit 啊，佢嘅 DCF 布料俾你喺萬一整穿咗嘅時候可以修補一下咁啦。型釘咧就唔包嘅。咁頭先講到啦，佢係 DCF 啦。雖然佢係真係輕咗好多，但係 DCF 嘅缺點咧就係收納嘅時嘅體積會比較大嚿㗎。所以佢哋嘅 petal size 咧，咁帳篷嗰度咧就係16x40cm，而型骨咧就係7乘呢個51cm，而 footpin 咧就係19x10x3cm。freestand 完全自立型咧，其中一個好處咧就係你唔使落型釘都可以起到隻型出嚟嘅。不過今日真係好大風啊，我都係方便我拍攝都要落翻啲釘啦。咁你先嚟咧就破張 footpin 先嘅。咁留意啦，呢張專用 footpin 咧就唔係 DCF 嚟嘅，佢就好似 Locust Gear 其他嘅帳篷一樣啦，都係用上呢個 15D 嘅 Weststock 拉廊去做嘅。咁佢型骨都用上 DAC 嘅，都會包一條緊急修補嘅套啦，套住佢啦，萬一真係裂咗嘅時候。你見到其實佢4隻角咧係加厚咗嘅，佢就係咧打開個門，將嗰個骨咧撐入去，咁喺入邊撐起隻型嘅喎。而家就試下啦。咁你就懟咗落去嗰個角度啦，咁你就交叉去對角。懟翻落呢邊啦，好似懟穿個帳篷，好驚啊！咁懟翻呢個角落個黑色嗰個位度啦，咁頂到最盡，咁就呢邊都係照懟落去啦。記得懟啱位啊，唔好懟咗啲 DCF 咧整穿好似，好危險啊！咁樣屈起佢啦，哇！插入去，好驚啊！咁會見到呢度啊、中間啊、左右兩邊啊，同埋呢度啊，咁有啲魔術貼㗎，咁就黏翻住固定翻嗰個型骨啦。咁固定呢個先，呢個最麻煩。哎呀！咁就係呢隻 Jedi DCF-B 啦。不過又咁諗啊，即係頭先咁樣起法咧，我有一個擔心問題就係，即係到時我喺雪山用嘅時候，要打開道門先可以撐起隻型咧。咁我擔心如果落住大雪嘅時候，咁點算咧？因為入晒雪咯，係咯，即係要等冇雪先起。所以都有啲拗教啊，真係要到時先知。即係我而家呢一刻諗到嘅情況就係咁樣咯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佢砌好之後呢隻 Jedi 個 size 啦。咁佢型身長咧就230cm，闊咧130cm，高咧就係105cm嘅。而佢咧係一隻2人嘅帳篷嚟嘅。首先咁我哋睇下外表先啦。咁你會見到佢型身上邊咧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有7個風繩位俾你拉風繩嘅，而型嘅上方前後咧都有一個通風窗嘅，咁都係有條骨咁去撐住啦。魔術貼你唔用嘅時候就搣咗去，
冚埋佢。咁呢度咧其實係有條骨嘅，即係鋼線咁咧物體啦，可以屈嘅。咁你咁樣冚落去咧，咁你個營入邊咧就冇咁大風噶啦。咁呢度中間個窿呢度咧，就算打開咗中間呢個窿有個紗網嘅。Jedi 咧係一隻 single wall 單程嘅營嚟嘅，所以你會見到佢咧係冇前廳㗎。而留意一啲小嘅 detail 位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嗰個門口咧，其實做一塊比較闊身嘅冚㗎喎。咁而佢呢度咧，其實有個磁石嘅冚住嘅，即係就冇咁容易俾風吹起咁樣咯。佢呢條就唔係話咩防水拉鏈嚟嘅，所以咧呢個作用呢，就係等啲雨就唔好喺呢個位入到隻營咁樣啦。咁左右都有嘅，呢度都係有個磁石喺度嘅。而佢咧係一隻單門嘅營嚟嘅，嗰邊係冇門嘅。係咯，點解唔做防水拉鏈咧？重啲，係咯，我做咗好啲喎。咁就可以捲落下邊啦。咁呢度兩個咧有個橡筋俾你收起佢嘅。咁你打開咧，仲有一層紗網嚟嘅，防止啲昆蟲進入啦。咁呢度都係拉鏈嚟嘅，咁就拉開佢啦。補充啦，頭先道門啦，同埋呢個蚊網啦，都係有雙拉鏈頭嘅，即係可以兩邊拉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又係捲起佢啦，咁就打開咗㗎啦。咁頭先都介紹咗佢嗰個著褲大細咧，因為佢單層型咧，即係外層幾大咧，入邊就係幾大㗎啦。咁亦因為佢係130cm 闊啦，所以一個人用嘅時候咧，你見到而家其實係非常之闊落嘅個型，空間感咧亦都好好嘅，我覺得。頭先講啦，佢冇前廳啦，所以啲嘢就算擺晒入嚟都非常多位去擺嘅，一定夠用到一個人。但係呢隻係2人型嚟㗎嘛，其實 suppose 係可以2個人瞓㗎嘛。如果2個人瞓咧，咁一張條拿嘅一般最大路嘅 size 都係可能53附近㗎嘛，通常都。咁你53乘2即係其實係講緊106cm啦。咁呢度130cm闊，咁其實可能剩翻10幾cm咯。所以2個人用嘅時候就非常之擠迫啦，亦都如果你真係多嘢嘅時候，好似話真係冬季上雪山嘅時候，可能真係都未必夠擺喎2個人，即係你要好多裝備㗎嘛。如果你上雪山，而佢105C 嘅高度啦，咁其實我就而家就算坐近門口，佢做出嚟嗰效果都係 OK 嘅，我都未頂頭嘅，即係我168cm嘛。咁當然再高啲可能多10cm都還可以咯，但係如果你去到100幾嗰啲，可能就會頂頭啦，或者中間已經去到頂㗎啦，即係前線咪更加頂住啦。係啦，咁再嚟睇下營入有冇啲咩小配置先。咁就真係冇嘅，亦都冇勾喎。如果你掛營燈，可能真係要靠頭先嗰啲圈住營骨嗰個魔術貼去勾住個燈咯。咁大家知道 DCF 物料啦，都係非常防水啦。加上呢隻營係近乎用上 full bonding 嘅，即係所有都係冇經過車縫去連接啦，完全係用較黏貼嘅。即係對 DCF 嚟講咧，用 bonding 咧係最好。如果你用車縫咧打穿咗個 DCF 咧，個 DCF 布料就好易喺個窿度不斷受力，就喺嗰啲車縫線嗰啲窿仔度慢慢撕開嘅。仲有一點要留意啦，即係其實都係逢親 single wall 單層型我都會講㗎啦，就係單層型有會遇到啦嗰個反潮嘅問題啦，就會出現嘅。加上呢隻係4季型嚟嘅，嗰個通風嗰個情況咧，相對咧會較差嘅，所以個反潮嗰個情況咧會更加之嚴重嘅，比一般嗰啲咧 single wall 嘅型咧更加之嚴重嘅。而之前1月嘅時候，我一個人用咗 Jedi 上雪山，同埋3月嘅時候同小玉2人用 Jedi 上咗雪山，咁發現啊，一個人用嘅時候啊 ，Jedi 嘅內壁啊，只有好輕微嘅霧水咧黏住喺個內壁度嘅啫，就算掂到啊，都唔會算好有影響。但係當同小屋2人用嘅時候啊，咁就發現啊 ，Jedi 嘅內壁啊，就黏住較大嘅小水珠啊，掂到嘅話啊，真係好容易整濕啲衫嘅。相信係因為2個人啊，呼出較多嘅水氣啊所致嘅。即係老實講，我就唔建議大家去買呢隻 Jedi DCFB 嘅型咧喺香港用嘅。輕佢又唔係最輕，咁香港啊真係熱多過咩㗎？而家凍嘅天氣有幾多？加上佢係4季型，根本就唔適合香港呢啲天氣用啦。而且佢個價錢啊係要成143000 yen 嘅，即係對翻而家匯率係5.1啦嚟講咧已經平咗啦，都要成7300蚊啦，真係唔平嘅。而我買佢嘅原因係主要真係貨去外國啊，一啲高山啊或者落雪地嘅情況嘅時候用嘅。即係喺香港，我基本上都唔會用噶啦，除非俾各位參觀一下或者 show off 啦。
咁睇完以上嘅講解啦，唔知大家對呢隻型係有咩感想呢？不過未完嘅。咁頭先提到啊，當二人用嘅時候咧，呢個型入邊都會好擠迫噶嘛。咁其實咧 Jedi 呢隻型咧係可以另外買一啲配件咧去擴充你嘅使用空間嘅。其中一個咧就係佢啦。Jedi VX， 咁佢咧其實係一塊 DCF 嘅布料啦，即係同迎新嘅布料一樣嘅。咁佢配上一啲迎繩，跟住再配合翻呢隻 Jedi 上面一啲風繩扣，而創造一個大前廳㗎。咁而呢個 Jedi VX 咧個 pedal size 係19×13×4cm 嘅，咁佢個 pedal weight 咧係165 gram， 而搭建呢個前廳咧係要一支營釘同埋一支鋪嘅。好，而家嚟起俾大家睇下。咁你會見到上邊咧有啲繩啦，咁咧就分別咧勾喺呢度同迎新兩邊嘅風繩扣度嘅。咁你見到中間最後呢個都有個扣嘅，就扣喺中間頂嗰個位嘅，咁就扣起咗啦。咁跟住側邊呢度有條繩咧，就扣落嗰個尾度，應該啊，我見好長啊喂。咁就扣落呢度啦。咁呢邊都係咁啦。咁跟住呢度咧就勾喺呢個釘度，另外一邊都係啦。咁你收翻緊少少繩啦。咁前面呢度咧落翻口釘，咁跟住就攞支鋪撐起佢。咁就撐得起佢啦。咁呢度有條繩嘅，咁我哋就勾埋翻落嗰個釘度啦。咁令佢更加穩陣。咁再拉翻緊啲 tension。咁就搭建好呢個前廳啦。咁你會見到佢有個拉鏈門嘅，係喺其中一邊嘅。咁咧佢咧奇怪喎，呢條佢又用防水拉鏈喎，入邊嗰條佢又唔用防水拉鏈喎，都係雙拉鏈啦，可以拉上拉落啦。咁你打開佢啦，咁呢度咧有個扣可以捲起佢，咁就係啦。唔記得帶尺添，度唔到呢度係幾長添。攬下先，1、2、3、4。80至90 cm 到啦，我估應該，所以係非常之大嘅。咁佢側邊咧，咁拉落嚟呢邊咧又方便你拉埋去啦。如果係最前好難拉噶嘛。咁有咗呢個 Jedi VX 嘅大前廳啦，就算係兩個人用嘅時候，你都可以將啲裝備劈晒喺前邊啦。而喺惡劣天氣嘅時候，你都喺呢個前廳呢個位咧煮食嘅，放嘢煮食都好充足嘅個位置。咁你就可以釋出內帳嘅空間啦，咁就唔會好逼噶。而呢個 Jedi VX 一個價錢咧係46,800 yen 嘅，咁即係為翻港紙2400蚊啊。而我亦都發現一個少少嘅地方啦，就係佢其實就算套咗，佢都唔係完全密封啦，下邊有條罅啦，咁同埋側邊呢度位兩邊咧都有個窿窿位嘅，即係可能都大風雪嘅時候咧都會有啲風雪吹到入嚟嘅，唔係完全 fit 咯。咁實際嗰個效果係點咧？真係要用過遇到個情況先可以解答到俾大家啦。咁其實除咗呢個 Jedi VX 咧，佢另外仲有一個 Jedi VT 嘅，咁佢係一個少少嘅天幕啦，都類似咁嘅紮法啦，創造一個小天幕，作出一定程度嘅遮擋咯。而我咧就冇買啦，最主要我覺得佢真係作用唔係好大咯。而且個價錢都要成34,800 yen 啊，即係為翻港紙1,100蚊到。好啦，咁今次呢隻 Lucas Gear Jedi DCF-B 嘅攻頂帳篷咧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最後啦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就幫我俾個 like 啦。咁我都有 IG、Facebook、Threads 嘅，都歡迎 follow 埋，咁可以睇到更多 update 嘅露營資訊嘅。咁我哋亦都有 Discord 聊天室，咁歡迎加入去啦。咁大家傾下露營嘢啊，問下露營嘢啊，都有好多人同你傾偈啊，解答你嘅問題嘅。而我小林校長嘅 YouTube 頻道會員終於開張啦！每月只需要港幣15蚊咧，就可以成為小林露營社員，昵稱校粉啊！咁成為校粉咧，除咗可以對呢個頻道作多一點嘅支持啦，讓小弟有更多資源去進行拍攝嘅，更可以享有呢個會員福利。會員福利可以 click 入加入嗰度
去睇睇嘅。又或者咧睇翻之前我嘅直播影片、IG post 作更詳盡嘅了解啊。仲有小弟頻道嘅新 logo 咧登場啦，唔知道大家覺得點樣呢？歡迎留言話我知啊。咁新 logo 嘅含義咧，大家睇唔睇得出呢？想知道嘅話啊，就睇翻之前嘅直播影片啦。而隨住新 logo 嘅登場啊，咁我仲乘勢推出 sticker 貼紙添啊。咁總共有4個 combo 嘅，咁每張咧係港幣16蚊，包本地平郵嘅。貼紙嘅詳情咧就可以睇翻之前嘅直播影片啦，或者我嘅 IG post 嘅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看，天黑啦，要走啦，要出翻山啦，老婆等我食飯啦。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阿 J， 好香嘅新型味道啊！嗰陣 DCF 嗰陣味啊，好正啊！